Hello，Hello，歡迎晒大家，今日又嚟我哋9點鐘呢一個環節啊，9點至九又點係星期四半啊，啦，係啊，呢個好係一個快又一個星期啦。好開心，同埋啦，我覺得我已經開始見到有啲面孔咧，係嗯，通常都會同我哋一齊嚟呢個半個鐘頭嘅 session，係啊，同埋有互動，係啊，我覺得真係好好咯，呢個 Wells 班我哋100種用法係嘛？有排講100種用法。好，我繼續放啲朋友入嚟，我哋好，1分鐘開始啊，好冇？好啊，我都睇下啲朋友入嚟未好，先。我幫手瞄咗啲聲先。好，陸陸續續係啦，大家都好準時入嚟啊，今日。好好啊！我諗大家咧，其實係對於呢個題目咧，我係有啲朋友咧，一睇到呢個題目就話：啊、我今晚想嚟啊！其實佢之前都未嚟過㗎。我諗呢個題目真係一個年以嚟好吸引好多嘅題目。都想問，又冇人問。係啦，同埋特別咧，我覺得其實我諗呢個題目諗起咧，就係、我哋其實已經開始轉天氣啦嘛，冇哦，得係遮住啦。其實我哋嚟係，緊啲好多着出衫嚟，咧，係啊，全部頸都係會肩啊露晒啲。出嚟㗎啦。係啊，所以我覺得真係。好緊迫啊！呢個 topic。好，差唔多啦，而家差唔多接近20人啦，不如我哋開始啦。我哋今日可以準時完畢啦，希望。好，咁啊，我哋真係要準時開始，因為我哋今日內容非常之豐富啦。咁係啊，啊，首先咧就歡迎晒大家 call in 啦。咁我係今晚繼續係主持啦，拍住有 Winnie 老師一齊啦，咁樣樣。咁啊，我知道今晚咧，因為有啲朋友咧，Winnie 老師佢哋係第一次 call in 入嚟嘅，咁所以咧我都想介紹下你，我哋互相介紹下先啦，好唔好啊？咁樣樣。咁你見我哋咧好 casual 嘅，我哋喺屋企嘅啫。你見到我啲屋企人行嚟行去咁樣樣，我今日轉咗個場面。咁咧就 Winnie 老師，你 unmute 咗，你要 mute 啊嚇，如果就唔係你而家 mute 咗，係啦。好啊，好啊。咁好啦，咁首先咧就係介紹下，即係同我一齊喺鏡頭前面嘅 Winnie 老師先啦嚇。咁我哋大家都係喺 New Skin 裏邊相識嘅。咁其實 Winnie 老師咧，第一我係好欣賞佢，佢對好多皮膚啊靚呢方面咧，好多嘢我都好中意跟佢學習，因為佢好有經驗同埋好有心得。咁其實咧，佢係一個我形容佢係藝術人嚟嘅，咁所以佢對靚咧好多嘢咧，好似即係喺度做藝術咁嘅，好細緻嘅嚇，有好多經驗分享嘅。咁本身當然佢自己咧就係用咗即係微電流啲小儀器咧，都已經十幾年，同埋佢亦都係認證自己專業嘅一個嘅撥筋嘅一個嘅導師啦，亦都係一個美容嘅導師。咁所以咧，今日我都會咧請佢分享下啲咧佢自己好多好實質嘅經驗嘅咁。咁啊，有啲朋友可能未識我，咁不如我自己都唔客氣啦，我自己介紹下我自己先啦。咁我自己咧本身咧，其實我係一個嘅英國食療及營養文憑嘅營養嘅導師啦嚇。咁我話都好貪靚，我話因為貪靚，所以認識到咧 New Skin 一系列嘅產品，亦都用咗咧微電流呢啲嘅小儀器咧，就廿幾年㗎啦嚇。咁所以咧，即係總之，如果你有機會見到我廿幾歲個樣，同而家個樣咧，有啲朋友就覺得我整咗容咁樣樣嘅。咁但係我一啲都冇用過任何整容嘅方法，但係就可以咧保持住年青啦。其實全部就有因為呢啲儀器啦。咁不如事不宜遲啦，因為我哋今日咧其實內容好豐富嘅，Winnie 老師嗬。咁啊係啊，，Winnie 老係啊。師，你都可唔可以編咗你同我一齊係同一個鏡頭啊？係啊，好啊好啊，我就想兩個咁樣樣咯。係啊，咁我又負責咧去瞄下啲朋友仔。係啦，瞄下啲人。咁我就想都請阿 Winnie 老師，你可唔可以咧同我哋分享下？首先咧就係點解其實會有頸紋嘅咧？呢個係咪一個必然會發生嘅事咧？其實都係嘅，即係我哋頸紋嘅形成啦，其實都有好多原因啦。咁有啲係天生嘅，有啲人好後生嘅，我認識十幾歲已經有頸紋㗎。咁另外有自然老化㗎啦，係啦。咁因為皮膚咧，佢當中嘅膠原蛋白咧同彈性蛋白減少咗，咁就會導致佢失去咗彈性咧，咁就會出現一啲頸紋咯。
咁同埋嗯有時出街啦，陽光暴曬啦，咁好多人可能未必照顧到頸去搽防曬啦。咁呢一個都係一個咧，其中一個幾主要嘅原因咧，係會令因為紫外線係會破壞我哋皮膚嘅結構啦。咁所以都會令到啲人咧早期有呢個老化嘅徵象啊，令到啲皺紋形成嘅。咁另外就現代人啦，我諗個個都係㗎，即係由朝到晚，唔係拎住個手機耷低頭，或者喺張床度耷低頭睇書啦。甚至乎即係一啲重複嘅耷低頭嘅動作啊，就算你工作可能對住電腦啊，即係都好多人都不以其然，即係習慣。有時你譬如坐地鐵都會見到咧，哇望過去一排兩排全部人都係啊，耷低頭玩緊手機。係啊，咁長時間保持一個姿勢咧，其實都會令到咧個頸部咧個肌肉好緊啊，咁嗯又會導致有頸紋咯。咁嗯係啊，即係好多原因㗎，同埋即係以我美容嘅經驗咧，其實我哋人嘅身體咧，其實大家知唔知我條頸咧係最唔鎖水嘅，最乾嘅位置嚇，因為咧係活動最多，因為我哋講嘢啦，肌肉會喐啦，我哋轉啦嚇，耷低頭啦，喐啦，其實呢度咧係好多動作嘅。咁變咗咧，如果即係有時冇足夠嘅保濕啦，咁佢都會容易啲缺水咧，令到嗰啲皺紋係更加明顯咯。咁所以嗯其實保持頸部嘅水分係非常之緊要。咁最後就因為有啲生活習慣咯，有啲人真係咧譬如有食煙嘅習慣啦，飲食唔均勻啦，即係或者同埋缺乏運動，都會咧增加咧即係嗰個皮膚衰老嘅。係啊，所以你會發覺有啲年紀大啲嘅人，佢 keep 得好好喎，條頸冇乜紋係，嘅，多數咧係跟住咧又做瑜伽啦，係啦，我有一佢又拉個下筋啊，做 Pilates 啊，即係因係為我哋身體嘅肌肉有活動咧，其實都會影響埋咧，即係我哋頸部嘅肌肉咧都 被 activate，因為係連貫嘅，係啊。咁頸呢度比較緊緻嘅時候咧，即係啲肌肉係 activate 到，其實咧面都會緊緻啲，所以係咧嗯連串嘅關係咯。所以做多啲運動都係會令到頸紋係減少咯。係啊，哦，好好啊。係啊，好多好多 before 緊我哋要嘅繼續，Winnie 老師，你可唔可以 make 我係 co-host 啊？嘢。冇問題啊，好啊，因為我唔可以幫手做到 mute 嘅動作。得，我而家唔錫你做好意思啊，大家俾我哋做少少呢啲 ，OK 啦。technical 嘢啊，好啊，OK，good，好啦。咁啊，其實都好多方面啊，有關於我哋每日啲生活習慣啦，同埋我哋自己自然嘅老化，同埋頭先你講一樣嘢咧，我哋條頸係特別薄㗎，所以咧有時真係嘅，係咧，我發覺同人傾偈咧，好多時啲人都話嚇，咩要搽嘢嘅咩條頸咁樣樣，同埋又要做下運動喎，咁啊想睇有冇機會。即係教我哋做一兩招啦，咁不如事不宜遲咧，我就想開波咧。其實我就今日用下呢一個 Well Spa，因為我哋係講 Well Spa 100種用法啊嘛。咁我已經準備今晚咧好啦。係啦，我哋就用呢個 Well Spa 咧，就點樣樣可以咧幫我哋咧就收呢個頸紋啊咁樣樣。係啊，大家如果有機喺屋企嘅，可以攞出嚟一齊做咧。係啊，同埋你都歡迎大家咧，中意你可以開鏡頭，咁我哋一齊咧互動下都得嘅。咁其實咧，我哋要你係啦。咁我哋咧就其實咧有啲朋友因為第一次入嚟，不如我就講下呢個 Well Spa 究竟點？因為咧其實有啲人可能話我用手做按摩得唔得啊？嚇，其實點解要配埋個 Well Spa？簡單啲嚟講咧，呢部 Well Spa 咧，其實佢本身係用緊一個咧叫做色感微電流。咁係一個用緊一個脈衝微電流啦嚇。其實佢成個設計咧，第一色感就係佢好智慧型嘅。你擺咗落去咧，其實佢就每一秒鐘會能夠分析到你成個皮膚有80個唔同嘅數據，關於嗯，你嗰個嘅淋巴嗰個流動量啦、皮膚嘅厚薄啦、脂肪嘅厚薄層，咁佢就會俾翻一個咧最適合嘅波段。你諗下咧，即係你去美容院俾人去做按摩，或者揾個專業嘅按摩師，都係憑佢嘅經驗去幫你做啊嘛。而家咧，其實你係進入一個更加高階嘅一個嘅美容師，因為佢係一個咧分析嘅，就幫你咧翻屋企啦咁樣樣。咁其次咧就係佢呢個微電流咧，其實係能夠幫助到咧我哋身體咧有一個叫一氧化氮嘅製造。咁呢個製造好重要嘅喎，因為佢能夠幫我哋放鬆翻咧我哋嘅淋巴啦，同埋個血管啦。咁所以變咗咧，一陣間我哋做嘅時候，如果有機嘅朋友，你跟住一齊做啦，你會好快就會發覺，真係鬆咗喎咁樣樣。跟住就配埋呢兩支我中意嘅孖寶啦，因為真係好好嘅嚇。
咁呢個咧特別一陣間我哋都會做，因為頭先 Winnie 老師提過咧，就係哇成日都低頭去做，我都知道咧，成日低頭嘅人咧要留意下，因為其實前面嗰啲紋咧，有時因為後邊太緊啊，你想象下咧後邊太緊，佢咧就扯到你前邊咧，你變咗你可能會咁樣樣就鬆咗。咁咧呢支咧就係特別幫我哋咧放鬆翻成個肌肉，即係一個stiff neck 啦，我哋叫做一個好緊嘅肌肉。但係另外咧，其實有一啲朋友咧就係條頸唔知點解咧，就好似好鬆好肥咁樣。有啲真係天生條頸肥嘅喎，真係有啲朋友好後生廿幾歲咧，條頸就好似一節一節。咁我哋今晚咧係會用埋呢一支嘅，因為咧佢係可以幫我哋咧就係打散脂肪做呢個嘅即係瘦頸嘅咁樣。好勁，好正。咁我哋做邊度先好啊，Winnie 老師？我哋可以做咗胸鎖乳突肌先啦。咁大家如果唔知胸鎖乳突肌喺邊咧，其實只要你將個頸咧轉左或者右啦，咁咧呢條突出嚟嘅肌肉咧，你摸到嘅有條肌肉突咗出嚟。嗱，我指俾大家睇，由椅背落到去鎖骨咯。咁我就會用一個逆肌肉紋咧打橫向嘅方法啦，咁樣去做1分鐘。係啦。咁我而家都而家一齊試啊！啦，係啦，我用啲 serum 溝咗 activating gel 啦，咁好簡單嘅啫。即係如果有機嘅朋友咧，多啲做。係，我哋一齊。呢部機咧，佢可以幫我哋咧，除咗通淋巴之外咧，其實都咧打通我哋啲經絡穴位啊。咁如果咧你嘅經絡穴位咧打通咧，其實氣血咧會行得好啲，咁啊從而就改善我哋皮膚個彈性咧。咁你就間接令到啲紋係會減淡咯。即係好似做運動，我哋而家都 activate 緊呢一條嘅胸鎖乳突肌，係啦，激活佢，係。咁一路做到落去鎖骨下，大家知鎖骨喺邊係咪？就成條肌肉做咯，由上而下咁樣，係啦。咁唔需要太快，亦都唔使太大力嘅，係啦。咁樣左右做。我好中意做呢條肌肉噶，每次做完咧，我覺得好放鬆。係啊。即係我有時慳時間咧，因為真係每次我成日瞓到好晏咧，次次出親門口都趕時間嘅，我就會咁樣做咯。係啊。兩部機做我好中意㗎。因為咧，你 equal 咁樣嘅力咧，一路做就唔會咧，即係單向咗一邊咁樣咯。即係我自己就中意，朝早其實一起身第一件事就通下條頸㗎咯。其實係啊，條頸真係好重要㗎。我發覺咧，除咗話令到條頸靚咧。一做完呢個位咧，其實係覺得成個人咧個腦筋精靈咗好多。係啊，真係好中意做呢個。咁我哋可以一齊做。胸鎖乳突肌都係，譬如我而家咁樣做咧，即係前後咁樣，其實做1分鐘就已經好好效果。咁做完之後咧，我會咧轉左轉右咧，你係即刻覺得條頸係鬆咗㗎咯。係啦。咁所以記住多啲做咧，係會令到氣血通啦，係啦，咁就唔會咁容易腫啦，同埋係咧令到個彈性翻嚟咯。咁呢個係關鍵嚟㗎。有問題。都講下呢個 body serum 咧，其實呢個 serum 係有一個收緊嘅蛋白肽啦。咁佢係用咗 AI 嘅技術咧去製造呢一個蛋白肽嘅。咁所以咧，佢係令到我哋做完之後個皮膚咧係充滿咗彈性咯，同埋會做到緊緻嘅效果咯。好，時就係做起我哋都做咗1分鐘啦，跟住我哋不如一齊做第2個位。燒個水腫，睇下成個人醒晒㗎。你睇下我條頸，你見唔見到我做咗單邊咧？呢條頸係長咗㗎，你見唔見到啊？Winnie？會啊，係啊。呢條頸咧係好明顯，呢個粒位咧，呢度係脹啦，呢度係直啲咁嘅樣咯。係啊，我想問下咧，在座有冇啲朋友咧係有肩頸膊頭痛嘅問題嘅？今晚係啊，如果有咧，可以打個1字。係啦，我諗好多人會。咁佢哋可能接收得慢啲嘅，有1字。有一個有1字，有一條問題咧，我又讀下先。佢話咧條頸咧好深頸紋可以點護理，同埋年紀大好似會縮短咁，即係縮短條頸啊？係咪咁意思咧？其實就唔係條頸縮短咗，而係咧啲膊頭咧呢啲除咗胸鎖乳突肌啦，呢一條肌肉啦，提肩胛肌同埋後邊斜方肌咧。有機會咧係腫咗，咁佢腫起時候，咁你睇上嚟視覺上呢條頸咪短咗咯。
嗯，咁我以前咧其實都好腫，因為我長期食甲狀腺嘅藥咧，我係頸有腫啦，下半身有腫嘅。咁自從有咗呢啲小儀器之後咧，我自己就真係勤力咧，即係拉翻條頸出嚟，同埋條頸係長翻好多咯。咁所以咧，你哋如果頸啊睇上嚟短嘅朋友咧，一定要做呢一個位置呢個撳。斜方肌係咪啊？呢度未係斜方肌，呢度係提肩胛肌，就係肩胛肌。我打側俾你哋睇，提肩胛肌喺呢度，可以做晒成個膊哦，喺側頭，邊。係啦，可以做晒成個膊頭咯，一路咁樣碌落去膊頭，係啦，即係咧呢度係好明顯咧，你做完可能3分鐘咧，你比較一下，你嗰邊膊頭咧係跌咗落去嘅，嗯，係啊，做多啲啊，我以前條頸都曾經越縮越短咯。咁所以視覺上咧，呢個位放鬆咗咧，我哋條頸咧都會係長咗咯。係㗎，即係啲人成日講話咩天鵝頸啊，係啊，係啊，一個係啊。神仙背啊，即係仙女背，即係其實 Yes。都係因為腫啦嚇，個原因導致我哋腫就係因為塞咗咯嚇，無論淋巴嗯。啦、經絡啦塞咗咧，其實都會導致有呢啲情況出現。咁 b o s 啊。係好 effective 咯，同埋佢真係可以好短時間咧，係真係俾到一個咧效果，你睇到係，咯。係啊，我今日呢個係真嘅。下晝都幫咗一個新嘅朋友試一個嘅機啦，咁佢都係嘅，佢想緊緻啲啊，咁我同佢做完之後咧，即係成邊面係 lift up 咗，呢度又跌咗，即係跌低，嗯。咁嗯。佢都即係試完5分鐘咧，已經即刻決定要買翻屋企。嗯，真係好嗯，好嘅呢部機，我真係覺得每一個屋企都起碼要一部咯。係啊，係啊，我真係要。其實自己咧，我有3部呢部機。誒，長期咧，其實要。我喺張 sofa 上面嘅，我嗰3部機嚇會有 gel 啦，因為咧，總之邊個坐埋 sofa 咧，我老公又好，我又好咧，我哋就攞部機咧喺度錄，喺度做啊。係啊，好舒服嘅，喺度睇電視或者有時浸腳嗰時做咯。哦，very nice。嗯，咁我哋做完我呢個哋做完呢頸條咧，位啦，咁仲可以做邊個位咧？嗱，可以分享一下另一條肌肉咧，就係叫頸闊肌。咁頸闊肌咧，其實就係喺咧我哋下巴啦嚇到呢一度，即係嗯。咧個肌肉係咁樣打橫嘅，一路落咧，落到去邊咧就係又係鎖骨。咁我都經常咧即係教我啲學生做嘅。咁你開機啦，其實咧你就咧，譬如我而家做右邊俾大家睇啦，大家可以跟住做，呢個係個效果非常之快，睇到。所以我哋啲 gel 咧要擺喺個面頰嗰個位嘅喎。係啦，咁我嗯。都係有用呢個 body shape 誒 body 嗯。serum 啦。咁係。呢度碌下之後咧，咁就開始落去咯喎。咁我哋會過呢一個 jawline 呢度推下淋巴引流啦，跟住咧臥高頭咯喎，同一時間咧剷走埋個雙下巴噶啦，做頸闊肌。嗯。臥高頭，然後一路向下啦，一路 slide 落去我哋嘅鎖骨。咁就為之一拍啦，咁就由頭再嚟過咯喎，做啲頸闊肌，面型咧即刻 sharp 晒，同埋咧我好中意做呢個位嘅，因為咧呢個位咧幫我收呢個。瘦好多個塊面，係啊，同埋收呢係個位啊，一定係因為我靚咯。做完之後，所以係啊係啊，好 V 超嘅。中意。你會發覺咧呢邊面咧，即係頭先我講，我哋而家 activate 緊呢一嚿嘅肌肉咧，係令到你成塊面都緊緻同埋提升咯。嗯，呢部機真係實在我成日太好。開班教啲學生咧，佢哋學完之後咧話要即刻想衝翻屋企做。啊，咁啊係啊，因為真係，所以我哋叫大家，我哋喺 Zoom 咁樣做咧就好啦。大家喺屋企其實一齊做咯。你咁樣一齊 call in 咧，其實已經可以做晒兩邊噶啦。咁啊，已經其實一齊做啊！我見到 Mandy 開鏡頭一齊做，真係好啦，歡迎你加入啊！大家如係啊，果其實希望方便我哋會越嚟咧，越多朋友加入我哋嘅係啊，其實你都活可以動啦。開機一齊做咯，冇乜所謂嘅。因為好開機有開心。個好咧，我哋會睇到大家做成點樣樣咯。啊，而家又多個鈴鈴啦，啊，真係好啦，鈴鈴。Hello，係啊，大家好啦，見到哇有人，Sarah，有人啦，好開心唔係我哋兩啊！個咁寂寞啊，係啊。爭啲要攞杯紅酒出去飲我哋。下次啊，下次 Mary 啊，下次係講咧飲完酒點樣用部機咧，可以唔俾人嗯，知飲咗冇水腫咯。哦，呢個真係好幫到喎。係啊，我哋大家如果想知可以做完啦，打二字啊，我哋咧下個月係可以咪到？定呢條。已但係呢已經你成個位上咗咯，你睇下我都係邊呢個幾靚，位咧。係餃啊。子下巴都出埋，係咪啦？
即係你做嗰邊嘅餃子下巴咧，同埋咧打側啊，打側望嗰條面線啊，女係啊，人咧打側影相嗰啲咁咧係好有面線噶嘛，嗱呢度我覺得係腫啲噶，係咪啊？係啊係啊係啊，呢喺呢度 邊啊嘛呢 sharp 到嚿啊，直嘅，睇唔睇到啊？睇到俾個一字呢啊，啲影相真係好得啊！呢啲影好相開心。係啊，做 即係 World Spa 時候咧，開啲音樂咧，自我陶醉。好 relax 咯。嗯，咦有朋友仔話要天鵝頸，咁就勤力啲啦。我即係 OK，我哋淨係碌呢兩條咧肌肉頸嘅肌肉咧，即係已經成個人唔同晒，容光煥發。咁其實我哋每一日碌，如果我而家好目標性啦，係咪先？因為其實已經29度咯喎，今日聽日嗯，30幾度，啲人就吊帶出街㗎啦。抵噶啦。咁我其實我好想快啲條頸靚，咁我日日碌幾多分鐘咧？你建議我哋？我諗如果譬如一邊咧，我覺得你做嗱空鎖乳突肌啦，可以做1至2分鐘。然嗯，後咧，頭先我講前面呢一嚿頸闊肌咧，都可以係做5分鐘咯。係，一邊咁好係啦，簡單啫，即係好簡單，2分鐘。咁我其實每一次5分鐘，我咪5分鐘做一邊咯，五做分鐘晒噶啦。做一邊啦。咁係啊，十分鐘就慳咗好多錢，我自己喺屋企就係做咗頸嗰個即係 facial 啦。哇！你見唔見到我呢邊條頸好明顯？呢個係凹咗落去，跟住塊面呢度係咁樣衰。你諗下，我已經日日都做咧，其實即係每次做完，你都即時睇到進步個空間嘅，係咪？係啊，同埋講真，其實我哋每一日啲循環啊，你食嘢啊、飲嘢，每日都要其實要攞部機嚟打理下佢咯。係啊，我好中意做 Well Spa 嘅時候咧，即係咧去做呢一個下巴，因為咧佢真係可以出翻咧一個你側面睇啊，好似一個餃子，即係呢個位置咧好靚，嗯，即係係啊，係啊，係啊。立體感咯。係係啊，影相好有角，即係嗰啲叫咩啊？立體線咯。嗯，係啊，咁其實你咁樣做完，除咗鬆一條頸啦，跟住又可以改善啲頸紋啦。因為咧做完你發覺咧抹咗之後，哇條頸好緊㗎，因為你哋用咗 body serum，好 firm。係啊，我係咧試過咧用呢個 body serum 咧做面添。喂，係啊，點啊？經驗如何？超正，好多骨膠原啊，咁多。我要今晚試下。係啊，可以喂，我哋試，下次開堂，下次開堂，冇問題，下個月啦，因為我哋下個月真係下個月，今個月 full 晒啦已經，今個月 full 晒啦。係我哋已經好多 topics 會 cover。好，不如最後講下，因為我見頭先有啲朋友咧，佢都話其實你問佢嗰個空鎖月突肌有冇頸攰、頸痛啊嘛？有啲朋友都話有嘅。咁事實嗯。上咧，點樣鬆埋後邊個頸咧？因為其實都會影響條頸紋噶嘛。你可唔可以都 咁後 share 下？邊可以啊，嗱，如果後邊頸咧有繃緊嘅朋友嗯啦，即係都係肌肉，咁我哋就做斜方肌，係啦。嗯但係有時你自己做咧係有啲困難嘅，因為咧嗯你要隻手咁樣捽咯。咁我嗯好多時咧，我會拎住部機拍自己埋牆，OK，咧，就自己 up and down 咁樣去做咯。哦，即係咁樣捽即佢，係個牆嘅力咯，因為個力都幾，你成個身砸落去部機咧，好大力㗎。嗯，跟住做完咧好鬆咯，我好多時咧都會咁樣做。咁話咁我哋斜方肌要公做司咪有條到幾耐？有條帶嘅，即係如果係啊，你跌落地啊，咁咧可以用公司嗰條帶咧，咁就箍咗部機喺你嗰個斜方肌。嗱，我嗯，擰住面俾大家睇下斜方肌係，喺呢度咯。咁可以箍住佢拍埋牆，然後嗯呢度咧即係 ups and downs，ups and downs 咁樣，即係固定嗯，呢個位置。咁做就好方便，同埋夠晒力咯，即係好同埋似啊慳啲力，係，咁樣唔使借咁攰咯。長。係啊，我成日都會係啊，借長嘅力咯，所以我下個禮拜教瘦腰減肥咧，都會借磅長嘅力去教大家點樣輕輕鬆鬆鏟走個大刀。大家 mark 低啦，下個禮拜四我哋收腰啊！呢兩嘅個禮拜特別針對幫大家咧，已經唔使等夏天，我哋已經要係迎接緊夏天㗎啦。冇錯，咁咧就嗱，除咗碌機啦，咁啊仲有幾分鐘。咁其實咧，我都想分享下咧。我哋其實咧，即係好似頭先你咁講啦，唔係淨係碌噶，其實係要即係每日都護理下，因為呢啲頸咧好鬼鼠啊，好多時好多人係唔記得咗噶嘛。咁以你嘅經驗咧，有冇啲咩好嘢？我哋又用面又用埋佢，咁變咗一箭雙雕咧？絕對有嘅。咁4個重點咧，就係咧頸千祈唔好唔記得搽防曬咯。即係防曬可以問翻介紹人，其實我哋公司有啲防曬咧係完全絕對係冇礦物油嘅成分啦，咁可以咧幫我哋阻隔啲紫外光嘅傷害。第二，一定要飲多啲水，
保持個皮膚滋潤啊，呢個係好緊要噶，即係想冇頸紋。咁第三就係咧，你要建立一個健康嘅習慣啦，即係飲食要均勻啊，即係 Suzanne 就最熟噶啦，講營養係啦。咁同埋譬如要用一啲有含抗衰老成分嘅護膚品咯，即係唔係用普通護膚品，因為有啲頸紋咧都開始衰老噶啦。咁所以咧，即係揀護膚品方面都要揾一啲即係有抗衰老成分啦，係啦。咁我哋公司有一個系列就係 Agelock 嘅系列，咁我會有時用下即係 Spa-G 個 Line Corrector 啦，係啦。咁同埋有一個非常之好 Agelock 嘅產品就係叫 Dermatic Effect，係一支白色嘅 body cream，其實全身都可以。咁呢一支咧係公司唯一一支咧係有即係可以去到基因層幫我哋逆齡嘅一個 body cream。咁我就係好 recommend 大家咧係用呢個 cream，同埋如果譬如而家咁嘅天氣咧，我係會厚厚嘅咁敷，即係我唔會係即係太敷住佢瞓覺。透明，直情係白色嘅條頸，我好厚，OK。搽厚啲係好啲嘅，係啊，咁呢支其實好抵用，因為真係好好抵用大支，喎。搽頸真係好哦，呢支用好多個月好耐，咯，我都未識講，即係用半年都用唔即係啊，係條頸有幾大條咧咁樣樣。誒，另外咧，其實我都想分享下，我好中意呢支 Retinol 嘅喎。哦，係喎，又聽你分享下。係啊，因為你話即係講開搽咧，講真呢個其實我好中意咧，搽親所有嘢擺面咧，我都會跟住抹晒落條頸度嘅。因為其實順便做埋條頸啊嘛。咁呢支 Retinol 有乜好咧？其實即係我諗大家可能都聽過有個概念啦，叫早 C 晚 A 啊，係咪？咁但係過往其實 Retinol 係又要醫生去開啦，同埋咧有好多即係可能係適應啊，甚至有啲人敏感啊、甩皮啊、紅啊咁。呢一個 Retinol 咧係我哋其實係公司嘅科學家咧，佢揾咗一個好溫和嘅一個嘅 A 醇。而呢一個咧，我自己咧已經係用咗超過半年嚇喺塊面同條頸。咁我最大嘅體驗係咩咧？就真係第一，佢係適合所有人用啦。同埋咧，佢係我自己第一個發現咧，用咗7日咧，塊面係會發光嘅。我有啲朋友好耐冇見我咧，佢就話：點解你塊面而家咁光啊？咁樣樣，即係真係玻璃肌啊！跟住咧就我啲眼其實咧好容易有細紋。咁呢一個咧搽埋落隻眼度嘅，你知女人啦，即係唔好話淨係呢度，呢度係年齡嘅秘密嚟噶嘛。咁佢一搽咧，哇！嗰啲紋咧係真係淡得好快嘅喎，好快啊！我自己都發現啊，同埋係啊，咧，我有個小 tips 咧，我都未曾講俾你聽，我溝埋嗰個 Celtress 嘅 Recovery Fluid 一齊用，我都係再即係咧加強個保濕咧。因為好多朋友聽咗我呢一個分享之後，佢哋都兩個 serum mix 咗一齊用之後，就話搽完之後咧塊面好快就吸收咯，淨咧湧入去個皮膚，咁就真係對於譬如一啲紋啊、頸紋啊、眼紋咧，係個功效都幾明顯咯。係啊，大家用得好開心，好高興。其實係啊，嗰個保濕度我係超級中意，同埋兩個嘅質地都係好爽好爽咯。即係但係爽得嚟，佢又夠潤嗰度先至厲害啊嘛，咁樣樣。係啊，同埋最後其實咧頸紋嘅形成嘅原因咧，其實都有好多預防方法。咁除咗保持我哋有健康嘅 lifestyle，即係生活形式之外咧，其實咧最重要都係喺營養嗰方面咯。咁我知 Suzanne 咧，你都成日即係會介紹啲朋友食我哋嗰個膠原蛋白。會啊會啊會啊，係啊，即係對於係啊。所有嘅紋啊、皮膚啊、定係啊，collagen。呢個其實我好中意嘅，點解中意咧？第一，其實好多人咧，我同佢講營養咧，佢中意飲啊，唔中意食咁多粒粒。咁呢個咧其實好簡單，其實咧一個沖落去任何自己每一日飲嘅嘢，凍飲又得，熱飲又得。咁但係除咗佢簡單咧，我好想講下其實佢同出邊嘅 collagen 有分別咯。嚇，因為既然要食，點解要最好咧？有啲人又話點解我唔煲牛骨湯啊等等。其實第一當然我哋冇咁多時間啦，但係第二咧，呢個係唔單止係普通補充嘅 collagen，佢係呢個 collagen 嗰個嘅分子咧係好細嘅嚇，去到2萬dalton啊叫做。咁咧其實佢即係簡單啲講咧，係一食落去咧個身體細胞就會吸收到㗎啦嚇。咁你其實咧出邊好多時咧佢個分子都冇咁細，唔可以即刻咁快吸收。第二咧就係佢係好似一條鎖匙咁嘅，佢唔係淨係補充啊，出邊一般都係補充，因為我哋都知道要補充啊。但係佢好似一條鎖匙咁咧，佢係開埋我哋身體嗰個嘅做collagen 嗰啲細胞，等佢繼續開喎，繼續即係
製造嚇。咁呢個係逆齡㗎，因為基本上我哋點解要補充咧？因為年紀20歲打後，collagen 就開始個 production 咧追唔切個流失啊嘛。但係而家係開翻你條水喉，等你自己再繼續有水喎。咁所以呢個係好好啦。同埋頭先即係 Winnie 老師你講到咧，紫外線對嗰個嘅 collagen 嗰個嘅影響，佢裏邊咧佢有個呢個嘅lutein 嚇。咁呢個 lutein 咧中文叫做乜嘢？我唔記得佢中文叫做乜嘢嘅。咁但係總之 lutein 啦，佢第一對隻眼好嚇，因為你眼咧葉黃素嚇，咁咧其實咧就係佢保護我哋成個皮膚，好似咧保一個罩咁咧，等我哋個紫外光唔好咁傷我哋。咁其次咧就係保護嗰個嘅眼睛嚇，眼睛。咁另外咧就係佢仲有一個透明質酸嘅成分啦嚇。咁透明質酸如果貪靚嘅女仔你都知㗎啦，因為咧透明質酸係我哋身體一個天然嘅保濕劑嚟嘅。咁佢裏邊咧其實即係你一條有咁多嘢俾自己咯，你話咪超正咯？仲要唔係條頸喎，即係我哋今日講緊係連啲面啊嗰啲都可以係俾到，同埋 collagen 本身就係對關節啦、對骨骼啦、心臟啦、皮膚啦、毛髮啦嚇。咁所以其實除咗頸之外咧，係有好多好好嘅地方。咁所以我極度推介。我而家咧喺個 screen，即係個 chat room 嗰度咧，我就咧打俾大家咧，今日我哋 cover 嘅一個對付頸紋嘅一個配方咯嚇。好啊。咁今日就有 Well Spa 啦，講咗有配合 Activating Gel Body Serum 啦。咁如果內調咧，想令到皮膚更加有彈性啦，咁可以去配翻個 collagen 啦。咁另外我哋今晚咧有 mention 到嘅就係個 retinol 啦，係啦。同埋咧，頭先我講嗰個嘅 dramatic effect 係啦，咁我俾埋俾大家啦。呢個就係我哋呢個對抗頸紋嘅組合啦。多謝。咁跟住咧，今日其實我請咗一位朋友咧，佢分享下頸紋佢自己嗰個經驗嘅，點樣樣透過 Well Spa，同埋咧佢用 retinol collagen 嘅經驗。咁咧就 Miriam，你可唔可以開鏡頭同開咪同我哋分享下 Miriam？Hello，你可以講。聽唔聽到 ？OK。聽到啊。Hi， 你好啊，大家，我係Miriam 啦，今年都49歲㗎啦。咁咧，好似頭先 Winnie 老師講嗰啲咧，以前咧細個咧，其實我係可能嗰啲係已經有好多頸紋嗰啲人嚟嘅。咁咧一路咧，其實都有聽人要點樣去 sort of like 去保唔係保護啊，去做保養保養係，但係咧，you know for some reason it doesn't work。Plus 咧，我就有一個 surgery 嘅，以前我有個 surgery 喺呢度，就變咗咧，我覺得可能 surgery 完之後咧，成個 neck 個 muscle 咧，可能因為 go through surgery 之後咧，所以變咗弱咗，同埋咧，我個頸呢度咧都有啲粒嘢喺呢度嘅，咁咧就一路做乜嘢都冇用嘅，其實咁我 almost 已經係放棄咗 in a sense。咁咧至到咧我 try 咗個 Well Spa， 咁咧就學到啲方式咧係將就係去做嗰個咧，好似頭先要做嗰個肌肉啦，同埋咧咁樣掃上去，有幾個方法我做過，咁咧我就發現咧，其實咧係有進步嘅。味道真係好似哇，好似阿 Susan 老師咁樣，乜痕都冇啦。但係咧，我都睇到咧係有啲進展，同埋咧係lighten 咗嘅成個 area 喺呢度。所以咧就呢個係對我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個 improvement，even 都係好細好少，係啊。但係對我嚟講咧係一個好大件事嚟嘅，因為咧我一路啲頸紋係真係好唔掂嘅，係一個死位咧，我成日講。咁咧最近咧其實唔係最近㗎啦。咁同埋個 collagen 我其實食咗好耐嘅，and 嗰個超級中意。但係咧除咗咧係嗰個面色咧，我見到係真係光咗，係啦。咁我真係 feel 到光咗，同埋咧我覺得咧會真係有幫助我嗰個頸呢度，可能因為有啲骨係咪叫骨膠啊？係啦，骨膠嗰啲咧，所以可能係 fuller 咗嘅。And when retinol 出嗰陣時，我真係即刻就立咗去，就即刻要去 try，因為咧係我以前用個 retinol 真係好 sensitive 嘅，
皮膚係好 sensitive，我真係用唔到嘅。其實我個皮膚好 sensitive，但係用完個 retinol 之後咧，我就有一個 routine 咧，就係用咗 Well Spa 之後咧，就可以擺下 retinol 咁樣。咁我就見到咧，呢個 combination 咧係慢慢咧係其實咧係 2 weeks，點解我用咗 2 weeks 係見到真係有啲 improvement 嘅。所以雖然好少，但係對我嚟講係好大件事咯。所以呢個係我嘅分享。其實係啊其實，keep 住用咯。我覺得 New Skin 嗯係好自然一路幫我哋 reverse aging 嚇，但係嗰種 reverse aging 嘅效果係可以 long lasting，同埋係會越嚟越好嘅咯。咁咧咁我喺就出中咧就見到頭先有朋友就問，即係條頸紋好深咧。咁頭先我哋 cover 嘅嘢應該都解答咗你呢個問題，係啦，係好啊。啊。咁咁啊，咁時咁今日間都差唔多啦。多不過臨尾咧，我想 share 一啲好消息，好嘛？阿 Winnie 老師。好好咁咧喎，就係因為咧今日其實我哋又講 Well Spa 啦，又講下呢個 retinol 啦，同埋又有 collagen 啦。咁我想同大家分享咧，其實今個月咧，其實呢3樣嘢都係有一個好好嘅 promo。咁呢個 Well Spa 咧，我真係超級中意啦，所以同大家分享100。我諗今年都應該分享得晒啩，100種用法，我唔知道，未必我啦。唔知。但係其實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其實今個月係佢嘅1週年啊。咁所以咧大家如果選購佢任何呢個 Well Spa 嘅 set 咧，或者你可以話俾你朋友知啦，送多兩其實會送多2支 gel 呢兩支，送多2支冇錯。咁另外咧就係呢個嘅 retinol 啦，佢有個孖裝優惠，同埋呢一個 collagen 都有孖裝優惠。咁如果你想再知多啲嘅話咧，你問翻你朋友最重要係了解多啲。咁但係亦都可以藉住個優惠咧，俾自己一齊我哋去頸紋。好啦，我哋下個星期4同樣時間，冇錯，下個星期4再見啦，下個星期一齊收腰去肚腩，拜拜。拜拜。